各位俾個掌聲，徐小寶金妹妹，徐小玉。你搞到我唔記得太多詞啦，唔好講啲執手啦。OK。係啊，佢話幾耐都未見過我哋喎。係啊，我哋包啦，冇所謂。講咩？唔係3分鐘 ，OK， 3分鐘，1、2、3，go！犀利啊！厲害唔係？頂啊！唔係啊，我夾硬頂出嚟啦。唔好意思喎，你咁高興嘅邊有呢啲？溝少少，窒下。喂，地嘛？我佢係你攞埋啊！身體健康，大家身體又好啦，身體健康，長命百歲。我要小心啲，大個錢。叫你冇咁快啲人點啦，咁都唔得。你啊，叫你攞啲落去俾你查啦。好啦嚇，好啊，攞去。有人救我啊！真係奇波好嘅。OK， 1、2、3，奇波唔應該係佢。喂，仲有一支未飲晒喎，呢啲就咁多啫喎。嚟啦！好，今晚大家高興啲。好，你真係冇用啊你！冇用。好啊，飲啊！我都飲咗幾杯啦，咁高興嚇，咁高興，我話飲晒佢，害人㗎，唔係益人㗎。喂，飲啲嘢啊？你知咩啊？紅酒啊？好啦，飲幾樣啊，搞唔掂㗎，幾樣夠喂，俾杯嚟添啊！喂，出奇嘅，有啲杯啦，好我啦。舊年又搞少嘅人，你講嘅主持唔熟啊？等我敬呢幾位同學咧。有個對手喺度啊！唔係對手，我唔掂㗎，我唔掂㗎，我不過貪高興啫。係1、2、3，嚟。1、2、3，死嘅。1、2、3，喐！咁啊，真係好高興啊！知啊晒㗎啦，唔識幫你點唱啊！喂，講明，你點未啊？你點定先啊？喂，嗰位啊！喂，彭興喜啊，彭興喜啦！唉，你嗰啲嘢好勁㗎喎，你啲嘢。係啊，我都未見到錢，你都未驚啊！我講咩鬼嘢啫？你冇錢，有人信我。喂，佢話彭興喜佢話冇錢咪有冇人信啦？冇人信㗎啦！不想你不再爱我，
见面。
又可以，又可以，我哋總力。徐小玉。喂，冇搞錯，喂，我嚟啊！我太過多啦，張建好啊，張建好，好啊，係。張建好，抽出嚟有齊自資抽獎。Good.
không sợ vô nào đấy không sáu tám không sáu tám là chúng ta đi du lịch mày à你賺多啲賺多啲錢。我就知道。không phải bài cuối cùng Lệnh sang không 53 còn cái không 53 kết thúc không còn gì nữa không còn nữa yeah. Hai bộ máy nhỏ để mới là trong chương trình này để các nước bạn không 57 còn ai đấy còn 57 còn 57 Lên
大呢，大會冧大呢，數係咪冧？中國好嘅，大會冧中國。大會冧中國。大會冧中國。睇嚟大灣未冧過嘅。好，老係唔冧。好。你數啊！你有咩手機圖呢？大會冧大會冧。到我哋呢個晚會，質素不少。咁啊
校友聯歡晚會咁啊今日有一個叫做各位同學嚟到參加嘅簽名捐，咁啊喺度請各位伸出你哋大愛之手，各位善長仁翁嚟標呢個卷，首先個開價起價係100萬請各位大力支持。我喺度發表就係我哋希望呢個咁有價值嘅簽名券會留俾一位善心嘅校友，等佢保存，所以而家我交出嚟等楊浩然開始嚟要求。首價嘅就係100萬。吳少偉100萬，第一次100萬，仲有邊位？哦，鄭文達先生200萬，請各位俾一番鼓掌。俾啲掌聲，鄭文達先生出200萬，第一次200萬。慢慢嚟，慢慢嚟。第二次，請問貴姓？有冇邊位校友更熱心出多過300萬嘅，請舉手。380萬，鄭文達先生。鄭文達先生出380萬，麥慶喜先生出400萬。第一次420萬，你冇咁快脆啦，等你話第一次啫，冇3次先成㗎。係啊，興起同學出450萬，有邊一位同學出公嗰位嘅？希望邊位同學公開嘅？公開嘅，一定要公開。480萬，林偉講480萬，係啊，兩個真係要8萬，呢幾同學出500萬 ，OK， 睇下仲有邊一位？係鄭友彤同學600萬，徐友彤同學880萬，好嘢喎，我都跳住。你冇啦，80萬你冇啊嘛。我做咩要補俾佢啫？係咪啊？我補俾你，我都唔補俾佢㗎啦，係咪啊600萬一次，第一次。600萬680萬，謝文達得喎。680萬，好嘢，係咪啊？650萬，徐友彤650萬。690萬嚇，700萬啦，係700萬，係啊，佢有通先700萬啊，係啊，好嘢，重溫少年夢，百會歡樂滿堂彩。未期間我真係鼓起呢啲氣氛咁樣啊，大家再接再厲啊嘛，係嘛？再嚟，係邊位同學再接再嚟啦？我冇咁能力啫，好多人都有嘅喎。700萬第一次。各位校友，邊位超過700萬嘅，請舉手。
喂，你聽，你嚟咗啲嘢，得㗎喎，我好緊要啫。好嘢，多謝。double 係咪？我再飲多杯啲係 double 啊！呢個俾多20萬，750萬，飲幾多杯？你飲，我飲幾多杯？你飲就係750萬。哇！好多啊呢度！咁要犧牲小我成全大我。我冇你乜嘢，有我健幫你，我冇你乜嘢。係啦。多謝大家同學校友喺度好成功個聚會，但係咧我哋同學先生教我同師有句説話，就係取之社會，用之社會。今日我哋所做得嘅事，除此一次嘅開支咧，經濟最窮嘅學校個經費，我諗大家都係好贊成㗎，好唔好？好。咁樣咧就話隨小肉咧，再飲一杯咧，我就加大就上去。即係擺我上台咁解係咪？我飲得啫，唔係咁飲法啊嘛，係咪啊？而家我飲一杯幾多錢先？我哋加大啦。加大點樣加？你唔理我加大，我加幾多就加啦。OK，各位同學，我飲係為咗益德學校嘅校友會嘅經費，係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啦。OK。720啦，750啦，你加幾多？800 ，OK 而家800，我再飲咗話，邊個加啲800萬，而家800萬啦，800萬，係啦，我飲啲你加幾多？OK，徐小玉校友飲完都唔少位校友飲。係啦，好，1000萬，即係先定啊嘛先啫。跟住咧，麥興嘅校友會捐出1000萬。唔係我哋自班嘅，我一班嘅自班。咁樣我咧就為咗佢咧咁高興，今晚就咁高興，我飲3杯添。好嘢，自班無敵啊！我飲咗好多杯㗎啦，已經飲嗰時，飲咗呢度喎，飲曬呢度啊，冇理由，我有幫我有花口，係邊度冇邊個？大家俾熱烈掌聲啊！徐小玉校友。你哋都睇到徐小玉校友真係為我哋嘅校友會出得好多力啊！除咗安排呢個校友會之個時間之後咧，而家就為咗呢個善款而飲成支酒，我哋喺度極力嘅多謝徐小玉校友，多謝。大家俾熱烈嘅掌聲，因為咧我冇錢贊助出嚟，所以咧我梗係飲晒嗰啲酒，我嚟贊助呢個聯歡會嘅。多謝。
出錢嘅出錢，出力嘅出力，呢啲係友誼可貴。多謝多謝。我哋有句話叫做在人為快樂之本啊嘛，為善最樂最。我哋交個簽名記唔記得白兄弟？得各位一分鼓掌。鼓掌。咩我飲完酒你冇人鼓掌我㗎，好傷心喎。係咪先？係啊。哎呀，飛吻啊！我知唔晒咁多㗎。喂，你冇借酒，唔好話我哋追啊！我知。我唱咩啊？唱咩啊？有好多時間可以喺度，大家歡樂嘅。如果各位同學真係喜歡喺度唱歌或者跳舞嘅，可以喺度逗留到11點。呢個係我 OK 嘅時候講咗啦。但係邊啲同學咧有興趣留低就留低，唔留低嘅亦都可以發嘅。多謝各位。鄭文達同學上嚟唱支歌啦 ，B， 同我唱啦 ，B， 好唔好啊？我最尾啊！除咗贊助之外，仲有咁熱心嚟參加我哋呢個校友會，非常之多謝，再次嘅感謝。